發哥提供資訊。好啦，如果我原嚟嚟計咧，題目中唔中意由你決定。好啦，如果如果真係真心中意咧，唔理幾咩都好，見到自己中意嘅人咧，就一定係就算幾辛苦危險都好，預咗即係啱自己嘅男朋友咧，就去搶。即係我而家都同阿僆仔講噶啦，咁緊要咁大單一定要講咯。佢會唔會貪錢？實有秒不嘢係使錢嘅，但係咧係少咯。如果真係真心啊，我又冇經歷過啊，遇過啫嘛。不過我聽翻嚟，其實咧我對呢啲係好陌生嘅，我仲陌生過當鋪添啊！當鋪我都冇乜去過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仲陌生過當鋪嚇？聽過當黃金都係當鑽石啫嘛，冇啦。咁啊，即刻收工啦！話知你死啊！係啊，就算幾值錢嘅嘢都唔撚要，以前就冇乜所謂嘅，而家話知你幾百萬，話知你事啦，即係賣唔撚多算啦。不過我知道有啲係仲可以賣到嘅，係咁先。講翻就睇先，即係好似咁。如果自己中意嘅，好似等於追星一樣，追明星見到天王巨星嘅攞簽名影下水打下卡啦，跟住攬錫啦，係咪先？係咯。不過條仔就未扯晒火咁咯，一定噶啦。講翻正題先。中意咧，真係為佢而生啦。可能有機會打破命運，不過以前就有機會嘅，而家好似冇乜嘅啦。有多少都理唔順啦，係咪先？你講翻唔中意嘅先，唔中意咧就係咁嘅。一係咧就使你好撚多錢，使你天價嚟到尾買個袋都幾百萬，買個袋都幾萬蚊，跟住點啊？喐啲使錢仲係要一齊嘅，要使大量嘅錢嘅。一係咧就係我夠知乜都貴啦，唔通日本嗰啲韓國嗰啲都唔係人啊，真係係嘛？跟住點啊？即係如果唔一齊咧，即係冇乜錢咧，佢睬你都失望啊！聽你把聲點啫？跟住問非所答話。講一講，好似係威曹喎，佢根本都係軍曹嚟嘅。你有咪錯係？仲衰過軍曹啊！軍曹睇過10幾年前，幾佬嘛，老實佢真係幾佬真係。我幾佬，咪點啊？即係如果唔中意嘅人咧，阿靚就話：哎呀，佢好中意阿靚妹話：依個女仔好好嘅。熟梗係乜撚都好啦，如果你唔熟你唔識，幾好都冇撚用啦。你最多咪當佢係唔知咩雞咯，妖！我知你諗乜啦，靚妹講翻正題先，中人咧唔係咁撚樣噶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要溝女更加難度好撚高。應該睇我唔係威曹啊，係軍曹啊！佢唔單止要一齊，要一大量嘅錢，直到你就算我計過啦，其實我都計過，俾撚晒佢，單碌佢出嚟，佢仲有少少嘅要求，都幾高下噶，就要一齊，仲要買部車俾佢，仲係50萬，唔係好似。好似係啊！我當10萬咯，嚇撚死你啦，係咪先？如果萬一出咗事點算啊？第二，你係咪真係真心愛一個人先？喂，如果真心愛一個人咧，其實如果真心愛一個人係好主動嘅，即係好似英雄咁嘅，好似英雄救美嗰隻掉翻轉咁嘅，主動出擊拯救別人啊嘛，拯救我啊嘛，你又唔撚係啊？你咧好似成個特首咁，睇住啲人點死，睇住啲示威者俾警察打死
你咪閪，仲喺度笑口實實，好似梁振英咁，你諗咪閪好似我首歌咁啊，梁振英佢要偷笑，我得閒先唱，我唔知仲記唔記得呢首歌啦嚇，呢個首歌都係我作嘅，就係真心愛一個人，唔係咁撚樣啊，唔係好撚臭串啊，呢叫唔中意。即係如果你遇到億萬太子爺，你一嘢撲住上啦！我唔單止你，我知道你換車啊，你仲係換新車嗰隻啊！換阿靚妹二手車，你坐阿靚妹都殺我，喂，係你自己朋友嚟喎，咁都唔俾面，你嘅朋友嚟喎。即係我都同阿靚妹講啦，有億萬富翁，一揀我一定揀億萬富翁啊！佢一定揀億萬富翁，我同佢輸賭啊！阿靚仔，我輸賭同你1000蚊，我都可以仲俾得起嘅。啊，你贏咗咧，我就俾1000蚊你；你輸咗咧，我俾1000蚊我咯喎。我真係同你咁講，我得閒聲俾你，你先係加拿大避難嘅。有時咧避難嗰啲嘢冇能力咧就避唔到㗎啦。萬一有咩事就執生啦嚇。而家就國安法嘅，係啦，即係咁啦，係咁先啦，方便講，好嘈啊！